係施師傅啊嚇。咁咧嗱，今年嚟緊嘅年29咧，大家都喺嗰個日入邊食團圓飯嘅喎嚇。食個團圓飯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到年初一㗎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年29嘅凌晨，即係我哋嘅年初一啦嚇。年初一嘅11點至1點啊，今年係大空嘅時間，我哋就唔好揀呢啲時間入邊去裝香啦、拜神啦諸如此類嘅嚇。咁其實我哋每一年咧都有拍條短片俾大家點樣去接呢個財神嘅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哋今年咧入邊咧就喺吉時咧就係我哋嘅凌晨1點至到朝頭早嘅7點，都係一個大吉嘅時空嚟㗎嚇。咁但係記住喎，個時空入邊雖然係大吉時空1點至到7點，就係我哋可以去裝香啊裝香，但係個方向都要記住嚇，有啲唔好搞錯啊嚇。譬如我哋陣間會講到一啲時空入邊，大家都會記得嚇。如果唔明咧，聽到幾次嘅錄音片嚇。咁好啦，我哋喺而家年29啦，咁啊到子時就唔好裝香。如果大家屋企有神嘅準備拜嘅嚇，或者諗住今年咧接個財神拜個方向都得嘅。咁我哋簡單咧，有啲屋企冇裝香冇裝神位啊各樣咧，咁我哋都可以接財神嘅喎。咁就喺我哋嘅今年嘅喜神咧，同埋財神咧，都喺正南方嘅正南方喜神同財神都喺正南方啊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係喺呢個正南方邊裝香或者祈福即係講你叫咩名啦嚇，你家人叫咩名，喺邊度住，最緊要呢啲咧一定要講地址啦，千祈唔好搞錯啦！拜神咧，基本上個地址同埋你係邊一宅戶咧，一定要講，神宅就神宅，唔宅就唔宅，你宅就你宅，一定要講清楚，地址一定要講清楚嘅嚇。咁好啦，喺呢啲時間入邊咧，我哋選擇1點至到凌晨嘅7點鐘啦，都係拜神。正南方係接呢個喜神同埋財神嘅，咁正東方咧就係我哋嘅貴神，即係我哋嘅貴人位啦正東方，咁睇下大家喜歡接財神喜神抑或接貴神啦嚇，咁有啲咧通常都會係南邊有接埋，東邊有接埋嘅。簡單嚟講，我哋喺南邊正南方或者正東方係裝香攞啲酒或者咩喺呢邊拜一拜，喺嗰邊拜一拜，祈求講你嘅家人啦，你自己嘅地址啦，講你自己咩人啦，咁做啲咩工作啦，今年忙乜嘢啦嚇，如果有大計，今年我會創業嘅，咁創業啦，今年我要嫁人嘅，咁嫁人啦係咪？咁你就喺嗰啲時間入邊祈求啲願望喺嗰度啦嚇。仲有一樣嘢咧，譬如我哋出門啦，通常一早有啲出門噶嘛，即係年初一去拜神咁樣嚇。咁出門嘅時間咧，我哋一係就凌晨1點至3點時間出門啦。咁寅時即係我哋寅時同卯時咧，即係3點打到7點咧，我哋盡量唔好出門口。咁出門口都唔緊要㗎，記住就切勿唔好喺呢個正東南邊同埋正北邊就譬如我門口開北嘅，或者我門口開東南嘅，咁啲時間入邊你就記住唔可以出門口咯喎嚇。喺呢啲個方向入邊，喺呢啲時間入邊就唔可以出門口啦。即係凌晨嘅3點至7點咧，盡量喺呢啲門口東南邊同埋北邊咧，就盡量唔好出門口啦嚇。咁我哋幾點出門口最吉利嘅咧？就係我哋嘅上晝9點後至到中午時間嘅1點都可以出門口，係大利啦，咩方向都可以嘅啦嚇。咁由於朝向最利嘅方向就係正南同埋正東啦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啲時間入邊，我哋選擇正南同埋正東，即係我哋個門口向東，或者我哋個門口正南可以喺呢啲時間出門就更加大利啦。咁有啲話我屋企唔係正東正南，可唔可以出咧？都可以出嘅，你選擇一啲吉嘅時間咯。頭先我講咗朝頭早9點至1點，即係年初一嘅9點至1點出門口係最大利噶嘛。今年入邊有貴神啦，有喜神啦，亦都有財神喺呢一方向呢一邊嘅嚇。希望大家嚟緊嘅一年咧，更加會得到佢嘅所願啦，得到財神、貴神喜神所扶持嘅嚇。咁好啦，大家都好關心嘅，咁我哋幾時開工好啊？咁嚇，開工嘅日子係幾時好啊？咁嚇，記得咯喎，大家可能聽錄音帶可能聽唔清楚，可以揾啲筆記住佢㗎嚇。咁以我嘅經驗咧，我就擇咗幾日俾大家嘅嚇。我哋就係開工吉日咧，就係年初4啦，係星期5嚟嘅嚇。嗰日咧係沖陽嘅人
早上咧7點至到9點，11點至到13點都係大吉嘅時間。咁你譬如我有鋪頭喺啲時間開張開業得唔得咧？更加好啦嚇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嘅年初五，年初五係星期六嚟嘅，星期六咧就9點至到1點都係吉時嚟嘅嚇。呢個日子咧就會沖猴嘅，屬猴嘅朋友就唔可以揀呢啲日子開工或者開市咯喎嚇。仲有一日咧，我最喜歡嘅就係年初9啦。唔係話即係唞到年初9先係好，嗰日咧係庚午日啊。咁呢日咧會沖老鼠，咁咧奇門遁甲嘅盤或者喺呢個時空入邊，我哋平時擇日嘅日子、通勝嘅日期都係最吉利嘅日子嚟嘅喎。所以咧，我最喜歡嘅係年初9。如果係大家都係可以拖到年初9開工開業嘅，更加好啦嚇。咁年初9咧，由早上9點至到1點都係一個好吉利嘅時間嚟㗎嚇。咁其餘推到咧最差咧就係年初10啦嚇。年初10咧就唔係差嘅，都可以講得係用嘅啊。咁年初10咧就會沖一個屬牛嘅生肖啦嚇。個時間都係9點至到1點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大家利用呢啲吉日吉時去做翻啲吉嘅嘢，咁樣嚟年丙午年咧，我喺度拜一個早年，希望大家咧嚟嘅新嘅一年咧，樣樣都通，樣樣都順。多謝晒，拜拜。